中山呢啲地方嘅樓呢，打死都唔好掂啊！唔好問我點解啊！聽完我下面講嘅你就明白㗎啦。其實有時候呢，我都諗唔明啊，點解咁多香港嘅街坊同埋深圳客、珠海客，甚至乎仲有啲叫做外地嘅朋友仔啦，會買中山呢啲地方嘅樓啦。其實我以前嘅視頻都有同大家講過啦，遠郊大盤唔好掂啊！但係偏偏都仲有人去踩坑。咁我依家咧就話俾你哋知，呢啲地方嘅樓咧，如果你買咗，就好似買架車一樣噶啦。今日買翻過嚟，聽日就貶值噶啦。講白咗，中山呢啲咁嘅韭菜板塊，掂親都損手爛腳啊！買咗最後一個地方嘅樓咧，我諗你當佢全家寶都得噶啦，因為佢係真真正正咁會變成不動產啊！以後如果你哋係想買嘅話咧，我諗會比較難咯。今日咧，其實我就再同各位街坊叫做梳理一遍啊！呢條視頻咧又會得罪全中山好多嘅發展商同埋中介啦，所以各位街坊且睇且珍惜啦！咁啊，歡迎翻嚟 TT 嘅 channel 啦！咁啊，例牌禮拜六就肯定係比較忙噶啦。咁啊，今日亦都俾老細捉住去開咗個朝早嘅會啦。咁亦都係喺下晝呢個時間抽空叫做拍翻一則短片分享俾大家，就絕對唔係偷懶啊！OK， 咁啊，今日要分享嘅係喺中山絕對唔可以掂嘅8個板塊啊！希望可以幫到你啦。如果覺得係有用嘅，可以俾翻個 like 我，等我開心一下。同埋咧 follow 翻我 channel 啦。咁啊，廢話就唔多講噶啦，我哋就直接去片啦。咁啊，第一個就係古鎮。咁啊，鎮區嘅位置賣到市區嘅價格，其實我都唔知邊個俾佢嘅勇氣啊，可能係梁靜茹啊。咁啊，以前咧古鎮的確係車水馬龍啦。咁啊，而家嘅古鎮咧可以講係人走茶涼啊。第一，人口流失咗20%，產業流失咗30%。咁啊，中山一路嘅發展方向都係東進南拓，大家要記住呢樣嘢啊。古鎮咧喺中山嘅西北端。如果日後冇比較大嘅一個項目扶持同埋呢一個發展嘅需要呢，我諗啲低端嘅一個產業同埋製造業呢，就終將會被淘汰㗎啦。咁啊，第二，林森嘅南朗，2017年到2019年呢，當時係可以賣到18000到24000嘅。咁啊，而家呢一區嘅一個價格呢，我諗已經唔係簡單嘅價格調整咁簡單啦，直接可以講係叫做跳樓價，一手直接跌到8000幾、9000幾。開發商搞好多嘅一啲活動，但係依然都係賣唔出去啊！呢裏面嘅泡沫咧太嚴重啦，而且咧根本就冇高端嘅一個產業支撐啦。南朗嘅本地人又少，消費力又弱，而且仲有大量嘅待開發嘅用地。早期買咗呢度嘅人，基本上都已經係俾人套住咗噶啦，或者喺廁所喊咁噶啦。咁啊，第三就係北部嘅浮沙、三角、黃埔呢3個板塊嘅城市面貌就真係差啦。咁啊，交通、產業、教育咧又比較落後喎，未來嘅發展咧一定係堪憂噶啦。咁啊，第四就係東升、小欖、東鳳呢3個板塊嘅樓咧，佢只有居住屬性，就根本冇金融屬性噶啦。如果諗住係投資嘅話咧，我就唔建議呢3個板塊啦。如果買嚟住嘅話咧，呢個板塊現有嘅一啲嘢咧，亦都係唔可以支撐到大家去生活嘅。咁啊，第五就係南頭、五桂山同埋民眾呢3個板塊嘅話咧，就千祈唔好掂啦。特別係南頭，如果有人叫你去投資，咁就等於喺度害緊你。如果有中介推薦呢個板塊咧，你聽我講，唔好猶豫，直接拉黑佢啊！入面70%嘅係產業用地，30%先係呢一個住宅用地。成型嘅一個週期，我覺得實在太長啦，而且入面嘅一個配套又弱啦，更加唔好傾咩保值啦。咁啊，第六就係火炬。除咗太陽城、博愛路呢2個板塊，其他咧就千祈唔好掂啦。要麼咧就係工業園區，要麼咧就係啲老破小密集嘅一個地方。咁啊，第7咧就係港口同埋五桂山啊。咁啊，雖然佢係叫做挨住中山嘅主城區啦，但係佢缺乏產業，冇大量嘅外來人口流入啦，發展嘅週期咧就會比較漫長啊。但係如果賣養老咧，我覺得 OK 嘅。咁啊，第8就係神灣、板湖啦。中山嘅南方之地啊，呢2個板塊常年嘅 GDP 倒數、人口倒數、產業倒數，呢2個鎮區，我諗係送俾本地人都唔想要嘅地方。買咗呢度嘅人呢，你又只可以叫做去填坑同埋種菠蘿啦。而家買樓呢，已經唔係以前眯埋眼亂買就可以嘅年代啦。如果你冇交通、冇現狀、冇規劃，就千祈唔好去買啦。你買咗，要麼咧就係永久房東，
要麼咧就係降價都賣唔出去，要麼就係損手爛腳，遺憾退場。你問我點解啊？咁啊，各位街坊去問下之前幾年啦買咗呢個板塊嘅人啦，睇下佢哋依家係咩環境啦。OK， 咁啊今日嘅短片咧就到呢度啦。不如果大家有疑問，可以掃一掃上面嘅一個 QR code 啦，或者可以直接打電話俾我。如果大家係有問題想諮詢嘅，可以隨時聯絡我啊。咁最後亦都希望大家睇完呢條片之後啦，可以俾翻個 like 支持下我。咁啊，下一期咧我會出啲更加叫做炸裂嘅一個視頻俾大家睇啦，同埋會再出一啲買樓避坑嘅一啲教程俾到大家。OK， 咁啊 follow TT， 咁啊每日更新呢一個買樓嘅避坑技巧啦。好啦，今期嘅節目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一期見啦，拜拜。